睇腳仔啊，腳仔啊，有啲有排啊。腳仔踩住個石頭。好，過嚟啊！加油！踩住石頭係啦。好，攞埋呢粒。係啊，試下呢個高度落嚟啊！試下跳落嚟一直先啦。揸住嚿石頭俾你。1、2、3放啊！1、2、3放。放落嚟啊！腳仔踩好啲，跟住整，整，1、2、3向後跳放手，要放手啊！嗱，等一上落去咧，你跳落嚟嗰時唔可以隻手捉住㗎，捉住咧會企得個膊頭點點。咁知道咧，我哋就最高嘅。好犀利喎！係踩穩出手啊！踩穩出手，踩穩出手得㗎。踩定先。係嘛？係。可唔可以硬過嚟？好啊 ，OK OK。唔係幾得捉住。係啦，睇埋呢粒，左手嚟埋呢度。好啊，好啊，走埋呢度，呢度，好啊。係有，可以唔使踩咁高嘅，可以踩低呢邊嘅。隻腳踩好啲。踩低啲，踩低啲，右腳上高啲。係踩呢粒，啱啦，攞埋隻手。係啦，就踩呢啲，呢粒，呢粒。左手呢粒，出手，手，俾隻手我，俾隻手我。呢隻手仔。手揸住嗰度。係啦，冇錯。後跟我要再攞高啲。我最簡單俾你。係啊，揸住嗰度。OK。咁你依家攞呢粒㗎咯喎。係啊。好啊，你隻腳再踩高啲啊。係啊，加油啊！踩高啲，差唔多到啦。係啊。呢個唔得，呢個喺嗰邊嚟㗎。好啊，換埋呢個過去啊。睇埋呢個。你腳踩好先，腳踩好。唔得。係啊，上面嗰度。睇到啦，睇到啦，你睇到啦。OK，係啊，睇到。過去，或者呢粒都得。好，好啊。咩仔啊？好嘢！放手啊！慢慢唔好放手，捉住條繩，踩實，踩實先。踩實隻腳，係啊，踩實隻腳，捉住條繩。隻腳企好先，腳踩好，腳企好先，腳企好先。好啦，你放晒手，放晒嘅。